譬如有啲學生哥啦，佢就想暑假嘅時候，我嚟 intern 啊咁我嚟實習嘅時候咧，以前咧就係好多實習嘅公司啦，都俾佢哋嚟實習，即係當係我係俾個機會你學嘢，咁我就唔需要俾錢你嘅。咁但係咧就係幾年前有一個案件咧，就係荷里活嗰度咧，就係有好多人中意去拍片嘅地方咧，就實習啊，又見到明星啊咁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就因為佢實習又唔使俾幾多人工咧，就變咗俾好多都唔係話好重要嘅職務俾佢做啊。你煲下咖啡啦，幫我哋周圍拎嘢啊，送下嘢啊咁。變咗實習嚟講咧，即係多咗個免費勞工咧，就係做好多唔係好等使嘅工作。咁變咗咧，佢哋就訴訟咧，就告話根本呢個 intern 啦，就係實習人士咧，係唔應該係冇工資嘅。咁所以由嗰個案件咧，就而家開始咗咧，你差唔多去好多地方咧，都冇話我哋叫 unpaid intern，即係唔使俾錢嘅實習工人咧，已經係冇嘅。